我佐敦區的居民，今次呢我們這區因為疫情的影響是受封鎖的，只是48小時的目的呢，就是確保我們區內的居民可以每個人都去到做檢測，就還要找到一些帶菌者啦。我們星期六的凌晨開始已經有多工作人員和衛生署的職員呢就開工了，到我們早上就已經出不到門口了，就派張卡給我們就分時段去做檢測啦。咁我哋分到三點至五點，咁我哋到咁上下時候呢就已經有職員提我哋落去啦，咁然後就會有秩序咁去排隊啦。其實好快啦，去到已經即刻做咽喉同個鼻嘅檢測，咁然後就開始去排隊攞呢個手帶，咁跟住好快就可以攞到啲一物資，咁每人一袋嘅，咁分別呢就係每人一盒嘅口罩，洁手啫喱，一個杯麵，一個罐頭嘅午餐肉，一罐吞拿魚啦，一個蛋糕同埋或者麵包啦，咁仲有一個生果嘅。咁以48小時嚟講 ，OK 啦，夠噶啦。如果你都係唔夠食物嘅話咧，都有個熱線係可以提供俾你去要求食物嘅。